大家好啊！今日系澳洲嘅国庆日，我哋知道呢度墨尔本嘅居民同一班香港嘅留学生咧，就佢哋搞咗一个香港人嘅市集，当中咧又摆埋咗好多嘅摊档，有食物啦、纪念品啦，仲有音乐表演，我哋一齐去睇。我哋今日呢度国庆日啊，有个香港人市集，我哋就去睇下呢度几旺。好多人咧，有连龙墙啊，右边见到。有人唱歌，犀利！有啲应该有啲有档口喎、哦，好多人啊，睇下。有啲人都唔識呢首歌，四五年前嘅首歌。我啲 DJ 非常識啦，我今日呢度都好多人啦，先走呢度。有啲排緊隊嘅人咧，我咧排緊嘢食啊。作词作曲都是方浩文，这位歌词讲了很多大家的心声，这首歌叫做《你是你本身的传奇》。